一個人一個鐘頭啦，你愛瞓覺呢，你要瞓一個鐘頭，你做2個鐘頭，你要瞓一個鐘頭，做2個鐘頭，你要醒2個鐘頭，你要瞓1個鐘頭，咁樣計起嚟嗰條數呢，一個人打底嘅大人要瞓8個鐘頭，大人打底要瞓8個鐘頭，咁樣細路哥呢，細路哥要瞓10個鐘頭。你講你嘅腦啊會記錄啊，係話你唔夠瞓，佢會有一個記錄。呢個記錄呢，係講爭，佢哋爭人錢，用爭瞓覺，瞓覺都有得爭啊！你爭人錢啊，你爭瞓覺，爭啊！你個腦有一個記錄，你要爭人瞓覺。咁你爭瞓覺呢嚟講，你要俾翻嘅，你爭你要俾翻嘅。我哋講係咪？你爭瞓覺你要俾翻噶？點樣俾翻呢？係話你瞓唔夠8個鐘頭，你瞓7個鐘頭嚟講啊，你爭1個鐘頭，嗰日呢你會瞌眼瞓。係你瞓足嚟講，你就唔會瞌眼瞓，你唔會瞌眼瞓。咁你又點去賠翻呢？咁係話你有6個鐘頭瞓一日，你冇瞓8個鐘頭，5日入低呢，你爭係幾多啊？10個鐘頭嘅瞓，一日2個鐘頭，2個鐘頭啦，你爭呢咪爭10個鐘頭咯，5日。咁你爭，你一路爭係一路增加啊！所以呢，有好多揸車瞌眼瞓去爭，所以佢嗰日夠瞓都唔夠俾。你爭我10溝錢，你還我5溝錢，你都仲係爭我5溝錢。你講你瞓咗啦，第二日啦，講拜六你瞓5個鐘頭啦，你有還晒冇？冇。第二日我瞓晏啲起身，你瞓晏啲起身有冇錯？你有瞓晏啲起身，不過你仲係爭起5個鐘頭，所以呢，你會瞌眼瞓，你點樣都唔夠。你以為一日賠得晒咩？賠唔晒噶。你爭起10個鐘頭，你要慢慢賠，慢慢還債，還翻你嘅瞓覺嘅債啊！係話你冇還，你講佢記錄喺你頭腦。所以呢，我知道今日呢啲研究嘅科學家嘅呢，俾我知道講就係阿婆呢就係咁樣瞌眼瞓。咁第二日我瞓到足，我夠，佢揸車都係瞌眼瞓。點解？佢還唔夠。至好嘅還一日呢，就當時盡快還係至好嘅。係話你爭人債當時還更加至好啦，係咪？爭人債，不過你爭你嘅瞓覺嘅債啊，你都要當時還。係話今日你瞓8個鐘頭，你冇瞓你瞓7個鐘頭冇瞓8個鐘頭，聽日你要瞓幾多個鐘頭？9個鐘頭，唔好再拖，唔好再拖啊！再拖無延足啊！你揸車你會瞌眼瞓，點解？你還唔晒啊！所以呢啲好重要啊！人又好奇怪喎，你人啊有個biotic喺你嘅身體有，人有時間嘅啲喎。有時你想去補救佢嘅爭嘅，去還翻起啦。我瞓多2個鐘，你瞓唔得嘅，點解？你慣咗6點起身就6點起身，你想去瞓唔得。除非你睇一出戲睇到好好睇嘅，你睇到瞓覺啊！咁我都試過，我睇戲睇到唔頂唔順瞓覺，間攰啊！睇個 television 睇多。